Hello，Happy New Year！2015年又到咗啦，新年好呢句説話呢，其實我哋講咗幾多次，或者係呢幾日聽咗幾多次呢？我嘅新嘅一年真係相當唔錯喎！我由響去年嘅12月20號呢，我哋開始係做一啲嘅 planning 啦。咁去到31號嗰晚呢，我雖然係大除夕呢，我比較平時早瞓咗好多，其實我1點鐘啲就已經瞓咗覺。咁點解呢？因為我哋準備咧2015年呢，有強勁有好嘅出發，做啲嘅好嘅習慣啦。咁新年嘅第一日1月1號，即係琴日呢，我就已經開始做運動，食得係健康啲。朝頭早我仲同我太太同埋我媽咪去咗飲早茶。咁人哋咧就話晏晝我哋去咗shopping 啦。夜晚咧就我自己係做咗啲 planning 啦。咁夜晚亦都係即係同太太去睇一套電影。咁今日係第二日，第一個工作天。咁今日可以話做咗好多樣嘢啦，包括我一路想同大家做嘅一啲嘅blogging 啦。咁但係每一年嘅去到1月中嘅時間咧，就有好多人咧已經唔記得咗個 New Year Resolution 或者寫咗個 plan 唔知擺咗喺邊度嘅。咁以下呢5點咧，我想同大家分享下，係我同我老師 Anthony Robbins 學嘅5個 C。5個 C 字咧就包括係話 capture 啦。包括係要 create 一個 RPM 嘅 plan 啦，咁跟住咧就要 commit 同埋去即係安排 schedule 啲時間啦，咁跟住就最重要我最大嘅學習咧就係要係 complete 完成 and achieve 要係達標嘅，咁最後梗係要呢第5個 C 咧係要 celebrate 要好好慶祝下咧，令到我哋係有足夠嘅能量咧係重新再開始又有第二個 project 又吔起衫就又嚟過咯噃。咁變咗呢啲5個 C 咧，可能係能夠改變你同我嘅一生嘅。咁希望能夠咧就話大家好好掌握響年初嘅時間，掌握呢5個 C， 然後我哋慢慢去即係講清楚每一個細節，乜嘢叫 capture。因為譬如好似我咁咧，我將所有嘅資料咧就 capture 咗喺我呢個電話上邊。咁變咗嚟講咧就話有時我以前寫係唔同嘅紙張啦，但係要 capture 啲重要嘅嘢，係 meaningful 嘅嘢，係做一啲係應該做、值得做、我可以有能力做，而且需要立刻做嘅嘢，咁然後擺埋喺呢度嘅話咧，就我有得揀啊嘛，係咪？咁跟住要 create 一個所謂 RPM plan 咧，其實係一個叫做 Rapid Planning Method， 即係話一個好快就做完嘅一個計劃，同埋亦都係一個叫做 R 係 Result Focus， 係集中我哋睇下我哋需要啲咩嘅想要嘅目標或者結果啦。咁同埋咧就話係第二咧就 Purpose Driven， 係為咗一個比自己更大、比錢更加重要嘅 higher purpose， 呢個比較崇高嘅原因。當我哋遇到困難嘅時候咧，我哋冇咁容易放棄嘅，係咪 ？RPM 嘅 M 咧係代表 massive action。當你不停咁將一件事重複咁做嘅話咧，就算你冇一個好好嘅老師，如果有係最好啦。如果你冇一個好嘅老師嘅話咧，你都會有一種頓悟，因為你自己內心就有個巨人，有個智者喺入邊咧，你會做咗好多次咧，你會 wake up 咗呢個巨人咧，同你一齊前進，同你一齊創造嘅。咁要創造一個即係做一個嘅 RPM plan 出嚟，咁然後你要有個足夠嘅 commitment。第3個 C 就話咧，你要係無論如何，好似即係兩肋插刀都一定要完成嘅話，咁而且咧你就要 schedule time， 你唔好話講咗我要做，而係冇安排到時間。所以咧係即係 first thing first， 最重要嘅事情咧，喺最重要嘅地位嗰度嘅話咧，咁其他啲瑣碎嘅事情嘅話咧，做到最好啦，做唔到就冇所謂嘅。咁 finally 咧，第4樣嘢就係話開咗頭咧，係一定要係即係結尾一定要完成嘅。即係無論如何唔可以開咁多頭，要啲嘢咧係喺上面飛下，我要佢落地，要佢完成。如果 did not finish 嘅話，冇意思噶嘛。Complete and achieve。咁你想做嘅嘢嘅話，你 achieve 得到嘅話咧 ，celebrate 就唔使點講啦。咁但係唔好一個人 celebrate 喎，要同好多人喺2015年，我哋去到年底嘅時候咧，就 celebrate 我哋今日 set out 嘅一個整年嘅 plan。希望大家響年中多啲喺我哋嘅 video blog 度係即係傾偈啦、交流啦。我係 Stephen Chai， 如果你喜歡呢個video blog 嘅話咧，你 like 呢度啦。咁希望多啲見面。我每個禮拜我 commit， 我都會同大家有個 video blogging 嘅，好嗎？新年好，拜拜。